2023年，全球喺疫情後全面開放嘅歡呼聲之下，但係就經歷咗一大堆嘅民生。India has officially overtaken China as the world's most populous nation. For releasing water that had been exposed to radiation. 經濟 The collapse of Silicon Valley Bank. UBS has just completed its historic takeover of Credit Suisse. That inflation continues to moderate. 甚至係地緣危機嘅問題。 Israel now expanding its ground operation in southern Gaza. 世界經濟論壇罕有咁樣警告，未來5年內全球有8300萬個職位咧將會消失，大量嘅公司、銀行甚至係政府破產，有人連開飯都成問題，有人血本無歸，地緣危機升級，更加令我哋記住咗今年喺全球各地失去咗嘅生命。2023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震撼嘅一年。今日咧，其實我好想將好多嘅大事件咧同你哋一齊回顧一下，但因為時間篇幅有限啦，今次咧我淨係可以挑選部分嘅事件咧嚟一齊分享。有一啲大事咧，我以前就做過詳細影片嘅，所以咧我就會概括一啲。歡迎咧大家喺留言區繼續補充，同大家一齊討論。今日沿住成個地球同你哋一齊睇下呢啲大事，佢哋嘅影響點樣延續去到2024年，甚至乎更遠呢？好，成個世界地圖咁大，我會逐個地區同你一齊睇。第一個亞洲，亞洲最重要嘅大事又點可以唔提中國嘅房地產市場危機呢？今年8月啊，曾經係中國第2大嘅房地產公司恒大集團咧喺美國申請破產保護，同樣係中國最大嘅發展商之一碧桂園，亦都宣布公司喺成立32年以嚟第一次冇辦法償還借落嘅錢，一下子成個中國房地產市場危機咧就變成全球嘅頭條啦。成個事件嘅信息量好高，成因亦都好複雜。咁我會引述一啲媒體嘅數字，再同你哋一齊睇下最新嘅發展係點樣。當一個國家嘅經濟有成近30% 咧，都係依賴一個產業房地產，但係成個產業都係一個大債仔，貸款金額咧已經去到創紀錄嘅53兆人民幣。咁53兆即係有幾大呢？中國嘅最大市值嘅公司係騰訊，53兆咧即係差唔多19間嘅騰訊公司咧加埋起嚟咁多啦。借錢就唔緊要嘅，但係借完咧還唔起。最大嘅50間嘅房地產商裏面有一半咧都宣布佢哋冇辦法償債，即係違約啦。發展商冇錢再發展，全國多個城市或者地區咧出現大量冇人用、丟空咗或者係起到一半嘅屋苑啦、酒店、辦公室、商場啦，甚至係美術館。一個房地產產業出現危機，直接影響緊唔同嘅行業。地產供應過剩，也就是產能過剩，但是14億人可能住不完。就連前國家統計局嘅高官都話，依家咧中國冇人住嘅空置房屋多到連14億嘅人口咧都住唔晒。呢啲數字都順理成章反映喺今年中國嘅房地產價格上面。最大嘅發展商嘅新屋銷售量亦都比上年同期跌超過25%。去到今年10月，樓市出現8年以嚟咧最大嘅跌幅。咁根據 Bloomberg 嘅報導啦，中國就打算咧利用國內銀行去扭轉呢一啲房地產嘅市場危機。點樣？首先有傳中國政府咧就會起草一份約有50個建築商嘅白名單，然後咧佢哋就會利用國內嘅主要銀行啦幫手咧去救助佢哋，包括碧桂園。第二，中國工商銀行同埋其他10間主要嘅銀行咧，出年可能需要額外嘅大額撥款，用於呢個房地產嘅壞帳，當中咧甚至可能會 offer 呢個無抵押貸款咧，去同佢哋提供呢個資金支持啦。另外，亦都要求銀行擴大咧地方政府嘅債務，去幫助一啲咧負債高嘅城市啊，去緩解呢個信貸嘅問題。就好似今年一家大型銀行喺四川省嘅分行咧，佢哋就有80% 嘅新企業貸款咧，都用嚟借俾地方政府。不過通過銀行嘅貸款去做救援工作嘅話咧，呢個策略如果掌握唔好，就等於將公司嘅債務風險咧轉移到去銀行身上啦。冇擔保或者無抵押嘅貸款咧，亦都可能將銀行捲入呢個高風險嘅不良貸款危機。咁如果呢個不良貸款增加，銀行嘅現金流咧就會有問題啦。銀行就會被逼準備更多嘅錢咧去用嚟做呢個撥備啦，變成咧更少嘅資金去投資，有機會會削減翻自己嘅營運能力。睇嚟呢個中國政府咧必須要好好把關，呢個白名單咧真係要千挑萬選出嚟先係得啦，唔係嘅話就可能會造成更大嘅債務影響。今年喺亞洲第2個重要事件咧，就係11月份嘅時候，
全城咧都喺度熱烈咁樣討論呢個台灣嘅加權指數咧，喺30年以嚟首次超越呢個香港嘅恒指。咁其實成個東亞嘅股市究竟係點樣呢？我咧今日咧就整理咗成個亞洲主要股市嘅排行榜，咁同你哋一齊睇睇。第7位就係香港，恒指咧今年累計下跌咗14%，港股嘅市值咧係全球排名第7，僅次於美國啦、日本、中國同埋歐洲一啲市場嘅啫。但係咧佢哋今年港股嘅交易量咧就非常之差啦，日均成交咧比起2021年嘅平均水平跌咗成一半，相比起其他嘅交易所啊，明顯係最差。80%嘅港交所嘅成交其實都係中國公司嘅股票，所以咧呢個恒生指數同中國嘅經濟咧根本係分唔開。經濟放緩啦，房地產市場危機、樓市低迷，同埋咧中美局勢咧嘅擔憂，亦都令港股成為今年咧東亞表現最差嘅市場。第6位係新加坡，頭11個月咧就跌咗4.9%。第5位咧就係上海啦。頭11個月咧，累計跌咗2.3%。好啦，我知你哋想發泄情緒㗎啦，睇完個股市好唔開心係咪？要喊就喊啦。好啦，喊完咧我就開始講有升幅嘅股市啦。第4位係印度，今年佢哋股市升咗10%，12月咧更加衝上去歷史新高。喺今年印度咧好多企業佢嘅盈利都非常之強勁。如果睇一睇外國資金，我哋會睇呢個指標，外國證券組合投資者 FPI， 呢度睇到 FPI 咧，依家係用最快嘅速度咧流緊入去呢個印度，頭11個月嘅流入咧已經達到126億美元啦，明顯比起亞洲其他市場，好似韓國同泰國嚟講咧，更多嘅資金正係流入緊印度。好，去到第3位咧就係韓國股市啦，頭11個月韓國嘅股市累計上升咗12%。第2位係台灣，一年嘅升幅咧達到23%。喺2023年啊，單上半年咧，外國投資者淨買入台股咧，已經係創出呢個15年最高嘅淨流入啦。坐擁世界最大嘅專業半導體代工廠台積電啊，亦都享受到今年 AI 供應鏈嘅爆發力。全球依家對晶片咧嘅需求係急速上升，台灣咧對於外國嘅投資者嚟講係非常之有吸引力，輕鬆咧成為呢個亞洲贏家。好，第1位應該大家都知㗎啦，就係日本。日本股市咧今年升足28%，創出33年嘅高位。日元咧就跌到去33年嘅低位。日元嘅疲軟咧刺激到佢哋嘅出口，但係咁平嘅元，再加上美國、歐洲同佢哋嘅利差擴大，形成到咧呢個弱日元令到佢哋自身嘅入口成本大增，所以佢哋通脹亦都創出42年嘅新高。咁唔單止股市嘅，日本嘅住宅價格指數咧亦都升到去22年嘅新高。哇！幾十年以嚟咧，因為呢個負資產啊，唔敢再買樓嘅日本人咧，我諗今年佢哋睇到呢個樓市咧，可能會有翻啲信心俾佢哋入市噶啦。成個亞洲地區嚟講，今年日本就係第1名啦。所以咧，巴菲特又贏啦。當然暫時嚟講咧，日本央行仍然有呢個條件保持呢個弱嘅 yen， 因為佢哋經歷咗多年嘅通縮之後咧，其實都係首次見到呢個物價同埋經濟咧係同時有成長。不過咧，日本央行今年已經多次咧鬆綁咗佢哋對呢個利率嘅控制㗎啦，預計呢個極低嘅利率咧喺出年可能會有變。喺呢個加息同埋通脹嘅預期之下咧，咁平嘅 yen 嘅可持續性咧，其實已經備受好多外界嘅質疑㗎啦。咁日本嘅經濟咧，亦都唔係冇其他嘅隱憂嘅。咁如果呢個貨幣政策佢哋要收緊翻，即係加息嘅話咧，可能會對公司嘅利潤啦，或者係成個股票市場咧會造成壓力。你可以睇翻之前嘅詳細影片分享。好，去到歐洲啦，大事之一就係英國咧，單喺2023年咧，就有3個嘅市政府宣布破產。英國係咪陷入衰退呢？好多人咧第一個反應都話吓，政府都會破產嘅咩？係啱啊！喺英國嘅法律之下，其實規定咗咧呢個中央政府或者係地方政府咧都唔准宣布呢個破產。但係其實呢個地方政府所謂嘅破產啊，佢個概念咧同我哋一般理解嘅公司或者係一個個人嘅破產方式咧係有唔同嘅。喺英國政府機構冇錢咧係唔會被清盤，亦都唔會被重整嘅，即係唔會有人衝入政府部門裏面咧數下呢啲邊啲有錢值錢嘅，要同你賣晒佢去抵債嘅，就冇呢回事。咁呢一個法律咧，其實係確保呢個政府部門
即使喺呢個嚴重嘅財政問題裏面咧，仍然可以執行基本嘅職能，繼續咧有限度咁樣服務公眾嘅。今年英國第二大嘅城市咧 Birmingham， 仲有另外兩個市政府 Nottingham 同埋 Woking 咧，相繼咧就宣布話佢哋我冇錢啦，要破產。咁原因有好多啦。以 Birmingham 嚟計咧，佢嘅導火線就係咧同工不同酬嘅新例之下，好多案例啊一口氣向呢個政府索償。但係咧整體嚟講啦，呢啲市政府破產咧背後主要嘅問題咧，都係因為疫情同埋經濟不景嘅情況之下，佢哋向呢個社會補貼嘅支出咧大幅增加。而我睇到更大嘅問題係英國嘅中央政府撥款去到呢啲地區政府嘅資金咧，喺8年裡面下跌近50%。咁所以話咧，其實呢啲地方政府根本係冇錢去應付佢哋嘅開支。雖然話佢哋可以繼續執行基本嘅職能啦，但係咧對公眾嚟講最大嘅影響咧，唔單止係少咗人倒垃圾，公園咧冇咁靚，更直接嘅影響係佢哋有機會係加稅同埋加呢個公用設施嘅服務費、物業稅啊、水電費啊、垃圾費等等啦。而更加深遠嘅影響係政府冇錢就會減少基建投資啦，最終咧影響到成個地區嘅經濟增長。其實過去3年以嚟已經有6個嘅地方政府咧都宣告破產，咁成件事仲未完喎。根據 The Guardian 咧，佢嘅報導就指啦，有1/10嘅市政府咧喺未來幾個月內仲有機會係有呢個破產嘅風險。不過雖然今年初期咧，經濟學家都預計英國咧今年會陷入衰退㗎啦，但係公平一啲，我哋睇翻啲數字嘅話，英國政府預算嘅 GDP 咧將會成長0.6%，比起之前預計嘅-0.2%咧，其實係大幅增加。咁即係起碼咧，英國唔係衰退，但係佢嘅成長幅度咧就比年初嘅預計咧少好多啦。而英國嘅行長亦都表示，你哋睇到可預見嘅未來啊，都唔會減息嘅。咁依家嘅息率咧已經去到5.25%，係講緊15年以嚟咧最高嘅位置。咁高嘅利率環境令到普通人或者係公司都唔想俾貴息借錢㗎啦。同時咧，佢哋嘅供樓嘅成本又增加，所以咁高利率嘅環境會令啲人咧少咗錢買嘢，公司又少咗錢投資，所以成個咧嘅經濟會收縮。睇嚟英國雖然有機會避免衰退，但係要達到咧經濟快速增長嘅關鍵，仍然係要先解決到呢個通脹嘅問題。不過脫歐對英國嘅影響非常之大，令到佢哋對減息咧都有困難啦。歐洲另一個重點國家咧，梗係要睇下德國嘅經濟啦。德國嘅經濟預計喺今年內會取代日本成為世界第3嘅經濟體。IMF 最新嘅預測指出，英國今年嘅名義 GDP 係4.43兆嘅美元，而日本咧係4.23兆美元。啱啱提過啦，日本央行喺咁多年以嚟咧都推動呢個咁平嘅 yen， 目的咧就係去提振呢個出口。但係用翻美元去計嘅話咧，日本嘅經濟規模增長咧仲未夠快。不過如果你睇翻 G7 裏面，德國嘅經濟增長咧其實又唔係好突出嘅喎，係7個國家裏面最慢嘅一個。所以德國喺出年之後可唔可以長期維持自己喺世界第3大嘅經濟體咧，亦都係未知之數。而印度亦都預計喺未來5年內咧會追晒上嚟。呢度係中東，10月7號。哈馬斯首先從加沙走廊進入以色列發動攻擊，然後以色列就開始反攻呢個哈馬斯嘅所在地加沙。呢一場已經維持咗8個星期嘅戰爭，已經造成雙方超過15000人死亡啦。成件事引發全球各地唔同嘅集會，有啲係聲援呢個以色列，有啲係聲援巴勒斯坦。不過呢個以哈同埋以巴衝突咧，佢嘅由來同埋歷史好複雜，我就冇資格去評論邊一個係啱或者係錯啦。但係令到我覺得最可惜係無數嘅平民百姓，包括小朋友咧都死傷慘重。所以我就係希望咧呢個衝突可以盡快結束。今次呢件事件正值發生喺全球經濟增長緩慢、利率極高嘅時候，同埋呢個債務成本極高嘅時期。IMF 嘅總裁就警告，戰爭影響咧地區經濟，令到全球嘅經濟前景咧更加暗淡。而同今次衝突地緣上最接近嘅國家，譬如埃及啦、黎巴嫩同埋約旦咧就最無辜啦，啲投資者都好驚，全部抽走晒資金。中東嘅危機亦都影響到市場，作為避險工具嘅金咧喺市場上面嘅走勢就最為明顯啦。金價升到去6個月以嚟嘅高位，除咗中東問題之外啦，亦都因為市場預測2023年美國唔會再加息，甚至咧喺出年有機會減息。美元下跌支撐咗呢個金價上升。1個月內咧，美元對一籃子嘅6種貨幣咧
就跌咗3% 啦。除此之外，全球嘅央行都對金嘅需求非常之大。上年全球咧就已經買咗一個創紀錄嘅1136噸嘅黃金，而單單喺2023年頭3季咧已經買咗800噸噶啦。中國咧就係買金最多嘅國家。好，依家嚟到呢個北美洲，美國加息加足2年，呢個咁高息嘅環境，亦都成為3月份美國3間銀行48小時裏面咧冧咗嘅導火線。呢場銀行危機亦都係23年以嚟最嚴重嘅金融危機，資產規模高達5485億美金，超過一半嘅美國初創公司咧都係用呢個矽谷銀行 SVB 嘅，所以 SVB 可以講係矽谷裏面嘅心臟銀行。3月8號新聞就突然爆出 SVB 咧因為賣呢個美國國債而錄得呢個巨額虧損，一下子好多科技初創公司咧就諗啦，唔係嘛，咁大家銀行都會投資失手，喂，我哋細公司嚟嘅啫，冇咩錢，不如快啲去提翻晒啲錢出嚟啦。而喺短短幾個鐘裏面咧，更加傳出 SVB 咧就快捱唔住要冧啦，所以咧成班客咧就恐慌性咁樣喺8個鐘裏面向 SVB 咧提足420億。同一日亦都係專門為呢啲科技初創公司服務嘅 Silvergate Capital 銀行咧，亦都宣布結束業務。呢個慘被掏空嘅 SVB 咧，最終要由美國政府 FDIC 去接管，矽谷裏面最大嘅銀行正式倒閉。24小時裏面，恐慌蔓延到去另外一間銀行 Signature Bank， 同日關門大吉。喺短短48個鐘裏面，3間銀行正式倒閉。但事件仲未完，恐慌情緒繼續蔓延，更多嘅客咧喺佢哋覺得唔安全嘅銀行裏面提款。喺5月嘅時候 ，First Republic Bank 咧亦都被提款提到去資金流動性不足，然後都要冧埋。咁你可能唔明啦，喂，銀行賣債券啫喎，咁大家銀行都會冧。咁其實咧呢件事咧就唔係單純嘅意外，裏面咧係有2個人為嘅錯誤。第一，識金融嘅人咧都知加息嘅時候債嘅價錢咧就會跌。如果 SVB 喺2021年加息前咧去賣債嘅話，唔單止唔會蝕，仲有賺添。但係銀行嘅管理層咧係後知後覺，幾年前買落大量嘅債券，但係咧又冇盡早減持喎，加咗11次息之後，啲債價跌到去底嘅時候先至走去買，梗係蝕大錢啦。咁大家銀行資金流動性有問題，點解政府咁都唔知嘅？喺以前咧，美國係會早啲知嘅，但係2018年咧 ，Donald Trump 就簽咗一項法案，放鬆咗呢個 Dodd-Frank Act 嘅限制，令到好多中小型嘅銀行，即係資產細嘅銀行咧，都避開咗政府所謂嘅年度壓力測試，令到佢哋就算資產流動有問題，都太遲被發現啦。SVB 就係其中一間。咁成件事最終喺幾星期裏面，由聯儲局向銀行提供咗幾百億美元嘅貸款，將成件事平息咗。咁無論係 SVB 啦、Silvergate 或者係 Signature Bank 嘅存款戶咧，最終都可以全數攞翻佢哋嘅存款。而 JP Morgan 咧，亦都最終收購咗 First Republic Bank。3月份嘅銀行事件對我嚟講咧，最大嘅影響就係銀行嘅營運條件咧會變得越嚟越艱難。成個執笠事件咧，反映咗銀行嘅資本要求上面嘅監管啊，仍然係有漏洞。咁各大嘅銀行咧之後都做咗2個動作，第一就係要留更多嘅錢喺庫存裏面啦，同埋咧第二限制一啲高風險嘅槓桿投資。咁睇翻各大行喺2023年嘅 CET1 Capital Ratio 咧，即係普通股權1級資本比率，佢哋明顯比1年前咧留低嘅撥備更高啦。咁呢度亦都代表銀行可用嘅錢咧更加少，少咗資金去營運同埋投資。咁自然對銀行嚟講，咪少咗賺錢嘅機會咯。同時亦都因為全球經濟增長減慢啦，所有嘅銀行其實喺2023年咧，全新嘅 IPO 同埋新債發行嘅 deal closing 嘅數目咧，亦都好低。如果去到2024年 deal closing 嘅數目都冇好轉嘅話，銀行股咧就可能有問題啦。北美洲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大事，又點可以唔提全球嘅初創新星 OpenAI 咧？2023年1月，人工智能 ChatGPT 咧先發佈咗2個月，佢1星期嘅用戶已經達到去1億，係人類史上用戶增長最快嘅平台之一。全球嘅公司一下子咧係醒晒，因為利用呢個 AI 不單止可以提高呢個生產效率，而喺呢個研發創新新產品上面咧，更加可以達到前所未見嘅速度。一個 AI 人工智能嘅產業足足可以喺7年內增加全球講緊
5.7兆美元嘅收益，仲可以貢獻全世界高達14% 嘅 GDP。不過亦都越嚟越多人咧提出呢個 AI 對人類嘅威脅啦。世界經濟論壇罕有咁樣警告， AI 嘅出現喺未來5年裏面，全球有8300萬個職位咧會消失。仲有呢個 AGI， 即係超級人工智能啦。AGI 最危險嘅地方就係成個電腦佢自己有能力為自己作出呢個決策權去做嘢，即係話 AI 可以獨立思考，而且佢智能係超越人類。喺最壞嘅情況之下，係當 AGI 系統可以接觸到呢個武器，而人類係冇辦法知道 AI 係幾時同埋點樣去利用呢啲武器，即係話咧 AI 失控啦。呢個風頭無量嘅 ChatGPT 咧推出咗1週年啦，但係佢嘅所屬公司 OpenAI 咧就上演咗一場宮廷劇。咁點解呢個宮廷劇咁緊要呢？首先，作為 OpenAI 最大嘅股東 Microsoft， 連 OpenAI 嘅 CEO Sam Altman 咧被炒都唔知，要等到 Sam Altman 咧俾人炒咗1分鐘之後，Microsoft 咧先至知道呢件事。第二，一般公司咧炒親 CEO 都係因為佢哋犯咗好大嘅事，譬如洗黑錢啊、落格咁樣等等啦。但係其實 Sam Altman 咧係咩都冇做，所以成件事係極唔尋常。為咩唔可以俾呢個 Microsoft 知呢？ Sam Altman 咧被炒之後，幾日後咧又復職，但係另一個被指係推動要炒呢個 CEO 嘅人 Ilya Sutskever 咧，佢幾日之前就正式被踢出呢個董事會啦，而 Microsoft 咧就正式入住呢個 OpenAI 董事局啦。成個宮廷劇嘅鬥爭主角咧就係呢兩位 OpenAI 嘅始創人 Ilya Sutskever 同埋 Sam Altman 啦。Ilya Sutskever 咧作為呢個 OpenAI 嘅首席科學家，佢嘅首要任務唔係要整下一代嘅 GPT， 亦都唔係整下一代嘅 DALL-E， 而係揾出點樣阻止呢個 AGI 超級人工智能失控嘅方法。但係咧 Sam Altman 就相反啦，佢公開咁樣指出， AI 係唔需要有太多嘅監管，而 AGI 係佢必須要達到嘅終極目標。同樣係 OpenAI 嘅 founder 之一啦 Elon Musk， 佢早前咧就高調咁樣分享咗一封嚟自一個前員工嘅又未經證實嘅匿名信。呢個報料者就直指 Sam Altman 咧喺公司裏面有欺騙同埋操縱嘅成分，而另一邊廂 Ilya Sutskever 咧就曾經被 Elon Musk 形容為一個有善良嘅心嘅人。有傳喺11月嘅時候 Ilya Sutskever 咧佢就發現喺其中一個 OpenAI 嘅 project， 雖然成個 project 嘅內容係保密，但係矛頭咧就直指呢個 project Q-Star 已經成功開通咗超級人工智能 AGI 嘅大門。咁樣睇，似乎 Ilya 對 Sam 點樣去利用呢個 AGI 嘅技術存在一個好大嘅質疑，甚至乎要不惜一切將 Sam Altman 咧踢出 OpenAI， 去避免一啲可能喺未來會發生嘅 AI 危險事故。咁我自己咧就冇辦法去認證啱啱講嘅故事佢嘅真偽程度啦。但係如果真係嘅話， OpenAI 呢一場宮廷劇表面係講緊管理層嘅政權鬥爭，但係再深層次咁睇，其實更加似係一個科技同埋人性之間嘅鬥爭。咁我自己咧真係信 AGI 係會發生嘅，只不過係遲早嘅事嘅啫。對經濟效能嚟講，佢嘅回報一定係正面㗎啦。但係對人類嘅福祉，最終嘅影響係好定係壞呢？而我認為呢個影響可能會係顛覆未來10至20年人類嘅收入、工作，以至係佢哋嘅生活模式。好啦，終於花咗好大嘅篇幅咧，講完我認為2023年裏面最重要嘅金融啦同埋經濟事件。我自己覺得啦，2023年係都幾大震撼，對我嚟講係發生好多事。當然啦，有啲好慘嘅事啦，尤其是見到唔少嘅生命係失去咗。另外對我嚟講啦，呢個 AI 咧其實好引到我注意嘅，因為我覺得我哋一代人啦，如果我哋目睹成件事嘅發展，呢個 AGI， 但係冇一個比較保護式同埋一個正確嘅指引去幫助成件事係為人類福祉着想嘅話，最終如果喺幾十年之後，我嘅孫會唔會話怨翻我Ring 婆婆你嗰陣時咧做咩都唔做，搞到我哋依家咁呢？當然啦，冇人知係好係壞，咁我哋都要保持一個積極同埋樂觀嘅心去迎接下一年2024年啦。咁喺度咧，預祝大家聖誕快樂同埋新年進步，下次再見，拜拜。